有一個負責演奏廳清潔嘅阿叔，佢嘅工作就係每次演唱會完咗之後，等觀眾散晒，佢就負責清理現場。佢好敬業，每次音樂廳嘅觀眾盡興散場之後，佢都會獨自一個人留低，默默咁清理現場。有一晚，音樂會嘅表演實在太精彩，演唱會結束後，觀眾都心滿意足咁散咗場。清潔工阿叔如常咁開始清理善後。不過，因為今晚嘅表演實在太精彩，佢靜靜雞咁行上舞台，清唱咗一首歌。台下一個觀眾都冇，亦冇射燈，更加冇伴奏，但佢唱得都唔差。唱完之後，佢深深咁向觀眾席鞠咗個躬。雖然座位上空無一人，只有佢自己一個，佢輕輕咁拍咗一下手掌，然後又行返落台，繼續佢嘅清潔工作。呢位歌唱家，冇人知道佢嘅存在，亦冇人聽過佢嘅歌聲，但佢依然默默耕耘，敬業樂業，自得其樂。